Hello，我係 Billy。早排要驗車，就將所有露營裝備都拆晒啦。咁今日拍翻條片，講下我點樣裝翻上去嘅。我用緊呢一部係 Honda Stepwagon Sparta Version。咁佢嘅好處呢，就係第三排座位係可以完全收納去車嘅底下嘅，咁就變咗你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擺你嘅露營裝備啦。嗱，用呢個扣實，咁就會安全啦。然後兩邊個翼呢就擺翻正。個中排座位我已經接好啦。咁我哋第一步要做呢，就係揾一啲板啦，冚翻住中排座位，要愛嚟固定嗰啲窿啦。咁因為如果你唔整翻啲窿呢，你踩上去就會棘親腳。跟住我哋就要鋪個地台啦。咁原本我諗住鋪木地台嘅，但係後尾發覺比較複雜，施工好困難。之後呢，我就揀咗個簡單嘅方法，就係呢啲膠嘅地氈啦。咁就大約係15至25蚊一尺啦。咁你可以喺街市都買到噶啦。跟住我又要裝張台啦。個台嘅做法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拍嘅 video。咁我會擺翻個 link 喺度嘅。咁搬好個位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固定佢啦。咁我哋會利用第三排座位嗰個扣去固定佢嘅。咁然後喺上邊呢，就用第二排座位嘅安全帶個扣啦，同埋第三排座位安全帶個扣去扣住。跟住我哋就要裝好張床啦。首先我將個床架擺上去先。咁張床嘅做法呢，我亦都會擺翻之前嘅 video 嘅 link 喺我呢個 video 嘅 description 嗰度，咁大家睇翻就得啦。擺啱個位之後，我哋就要將佢固定啦。咁我整咗一個特製嘅木嘅勾去勾實佢嘅，詳情睇翻我條做床嘅片就得㗎啦。只要將佢吸落去啦，然後上翻螺絲就得㗎啦。然後就擺翻我哋將可以摺疊嘅床板上去啦。咁呢個摺疊嘅床板呢，可以變成梳化啦，亦可以變成一張床嘅。只要用2粒螺絲固定中間呢一個位置，就可以變成一張梳化或者床啦，仲有儲物空間添。最後就擺翻我哋嘅 cushion 啦。cushion 就喺淘寶度訂翻嚟嘅，可以叫佢訂做啦，或者用翻 standard size 翻嚟自己再改都得。大約100-200蚊就買到㗎啦，4個。5mm 厚嘅，我又做多2個10mm 厚嘅背靠嘅 cushion， 咁就可以坐喺度做嘢啊，或者煮嘢食。我設計張床嘅時候都係為咗一個人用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要大張啲床，你都可以，但係就冇咗個走廊位啦，即係 between 張床同埋台中間就冇晒位。咁你亦都唔可以伸腳啦，唔可以喺個台嘅隔離做嘢啦，咁又比較限制咗，所以我寧願張床細啲。跟住就裝翻我呢一個星盤啦。咁我呢個係膠嘅，喺淘寶買嘅。遲啲如果揾啱嘅，可以 upgrade 做不鏽鋼嘅星盤。跟住將條去水喉擺翻喺呢一個10個 litre 嘅污水桶。再裝翻個淘寶嘅水龍頭，咁就 OK 啦。咁呢一個係叉電裝嘅水龍頭啦。撳個掣就可以將我哋嘅食水桶啲水吸上嚟用噶啦。入水後就裝翻落去我呢個40 litre 嘅食水桶，跟住就要固定我哋個食水桶啦。跟住就裝翻我用發泡膠自製嘅
環保冰箱啦，裏面只要擺一啲冰塊就可以 keep 到啲食物超過1日，1至2日都 OK 嘅。最後用另外一條帶固定所有擺喺台底嘅設備。咁車上邊裝嘅 LED 燈呢，我就會接去呢一個10萬 mAh 嘅充電寶嘅。咁我有2個啦，咁可以互相 back up， 咁佢都可以頂到好多日嘅。同埋同一個充電寶呢，會有 PD65W 嘅輸出 USB-C 嘅輸出，可以俾我叉我個 MacBook Pro 啦，可以叉到好多日。張床下邊呢，有個儲物空間啦，咁我就會擺常用嘅爐啊，同埋煮食嘅用具。龍頭嘅下邊就放其他嘅露營工具啦，譬如一個好大嘅天幕啦，可以俾我做一個車尾帳嘅。雜物架上邊我就放咗調味品啦，同埋一個可以測到空氣裏邊有冇有毒氣體嘅報警器啦，同埋下邊橙色呢，就係我中意玩嘅礦石收音機啦。礦石收音機就係唔使用電嘅收音機啦，咁樣郊外拉一條天線擺落棵樹度，咁有得幾米長呢，就可以收到香港或者大陸嘅無線電台啦。咁就係平時聽開嗰啲 AM 啊 FM 嗰啲台。最後放埋 cushion， 我就可以去我最中意嘅露營地啦，小欖沙灘。好，呢條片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我個 channel Billy C DIY 仲有好多其他 DIY 嘅 project， 歡迎你收睇。如果你中意我呢一類片嘅，請你訂閱、按讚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，多謝。